薩瓦迪卡，又係拖肥巴，咁好耐冇拍片啦。咁因為過咗嚟泰國嘅咧，都係去啲正常地方啊，或者喺度做下運動啊咁樣嗰種，咁所以都冇乜特別嘢。咁今日去一個地方咧，就其實喺屋企附近。咁但係咧就講咗好耐去，但係都未去啊。咁大家一齊嚟睇下啦。其實咧喺我哋住嘅地方咧，轉左一路直落咧，就我相信行20分鐘到咧就到㗎啦嗰個地方。咁咧就係其實喺我哋街尾嗰個 Lotus 嘅超市。咁而家超市咧就同出邊嘅 Lotus 有唔一樣嘅。咁佢係特別大間嘅。咁我之前我太太都話去嘅，咁我都覺得即係你買嗰啲嘢咧，即係好似山姆啊、Costco 嗰啲咁咧。其實你嗰個份量太大咧，我哋都唔係幾用得到，而且亦都即係唔好話嗰度啦，連Big C有時我哋啲水啊，佢太多或者廁紙太多，我哋都買唔到咁多，都係6卷啊、8卷咁賣。咁所以就我就冇咁大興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兩個朋友早兩日就去過啦。咁發覺原來佢都有啲新奇嘅嘢嘅。咁所以我就而且佢有啲嘢今日我要幫手去搬咧，咁所以我就今次一齊過去順手睇下有冇嘢新奇嘢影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就因為頭先我哋過嚟食早餐啦，咁就行咗過對面馬路。咁如果唔係咧，行翻我哋屋苑嗰邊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聽佢哋講之前咧，佢哋行大概要20分鐘嘅。咁你一個人咧可以搭呢個嗰啲電單車啦，應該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哋冇試過，而家我哋比較得閒啲啦。咁行過去，終於嚟到啦。咁我頭先 check 過一下 Google 咧，咁就行喺我哋屋企行過嚟咧，大概佢就寫18分鐘啦。咁我通常嗰個我自己咧，通常都快過佢18分鐘嘅。咁我想行你預都係15至20分鐘咧，應該都 OK 嘅啦，正常速度。咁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嗰邊咧，其實可以坐呢個，我估啲巴士都 OK 嘅，因為其實架巴士都係向呢邊行，都係冇得走嘅。咁搭巴士嚟過嚟都 OK 啦。咁另外坐嗰啲電單車又 OK 啦。咁都係應該嚟都唔係好難嘅。就如果你天氣好似呢啲天氣行過嚟都，我覺得尚算可以。咁今日20零度，咁我都係着背心過嚟都有啲少少出汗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真正夏天咧，我就唔建議你行過嚟啦，因為真係會死人嘅。咁呢度係由朝早6點開到夜晚黑10點嘅。咁佢出邊個停車場好大，我相信都多數人都係揸車過嚟多啲嘅。一入大門口咧，咁我哋又見到有個小型嘅 food court 啦，咁都好多位嘅。咁我哋而家因為係11點幾啦，唔係午餐時間啦，所以就都唔係好多人。不過我估計呢度都唔會超多人，都有買完嘢嘅嚟食下嘢咁啦。咁下邊仲有 Pizza Company 啦，原來仲有間戲院啦。咁如果有離開嘅都知道㗎啦，即係好多時超市樓下都係呢啲格局㗎啦。咁甚至乎有個好似係按摩，一陣間再去探究一下。上到嚟咧，上電梯咧就係一個好大嘅蔬菜水果嘅位置啦。咁都係老實講都係正常啦，因為你其實大家有去過啊，香港少啲啦。其實外國嘅超市都係會比較大型嘅。咁生果、雞蛋，咁睇下雞蛋。佢呢度唔係買一排或者幾多隻，一紮係1、2、3、4 pack 一紮咁樣賣。咁500幾匹。Lotus 超市咧 ，Lotus 嚟講咧，應該係大家可能熟悉啲，就係喺安祿嗰間啦。因為其他都好多嘅，不過好少喺呢個喺呢個地鐵範圍附近啊。咁而家呢間係大嘅 Marco 嘅 Lotus 咧，咁我所以今次特別過嚟影下，睇下有冇特別嘢啦。因為
普通遊客好少會去呢啲地方嘅。咁啱我見到呢個餅，咁平時我哋都有買開嘅。咁我哋喺第一次係 EOI 嗰個老闆請我哋食啦。咁呢個都幾好食嘅。咁呢一種呢，就係我哋買就係細細罐啦。我真係未見過咁大罐咁誇張。咁呢個都平時喺71嗰啲都有得賣嘅。咁呢隻餅都幾好食嘅，有興趣可以試下。有菠蘿同埋椰子啊，味道幾得意嘅。好似呢個米咁呢，371匹就係15公斤啊。咁嗰個15公斤啊，可能對大家覺得誇張啲啊。咁呢個5公斤87匹啊，就大家可以知道有幾平啊。不過我唔知有冇朋友會喺度煮飯，我自己就未試過，我都冇電飯煲。嗱，呢啲卡通嘅杯呢，200幾匹，即係50蚊、50零蚊咧，都真係好得意。另外呢，佢有啲餐具呢，有啲產品都係只有呢度先有嘅。咁喺呢個Marco and Lotus 呢度先有嘅。咁呢個100蚊到啦，計翻港紙100蚊鬆啲啦，499匹。咁就有一套餐具。咁中意 Snoopy 嘅朋友其實都可能都會幾中意嘅，或者譬如小朋友啊啲都 OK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今日嘅重點啊！咁呢個我都唔叫做乜嘢，呢個係個名啦。咁我哋 search 過個品牌呢個韓國品牌嚟嘅。咁有朋友知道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我哋團友都買咗呢個水煲噶啦。咁你睇下個價錢，790匹呢個咖啡壺。咁呢個就冇減價啦，呢個就759啦。呢個煮麵煲嚟嘅。咁佢個好處呢，傳說中佢係防水嘅，即係你可以煮完麵食完之後成個洗都得嘅。咁啊呢個就好靚啦個花花。咁啊你話百零蚊係咪好貴？咁我哋 search 過佢官網呢，呢個品牌呢，其實佢都係都喐啲都係2000幾匹嘅。咁所以呢個都係抵嘅，應該我估計。咁頭個外形真係好靚，你摸上去啲質感都係好。咁頭先嗰個呢已經係團友已經買咗㗎啦。咁呢佢翻去睇呢，原來佢入邊嗰個內膽係寫住 Lock and Lock 嘅。咁所以都應該係比平時我哋喺碧斯見到嗰啲都係靚啲。呢個煮麵煲呢，50蚊港紙咁上下啦。咁都係好鬼正嘅。呢個位可以接埋啦。跟住呢上邊呢個位知唔知係咩呢？我哋開估下。原來咧呢個係晾電話嘅。咁當然啦，唔好煮緊嘅時候放上去啦。就係你食麵嘅時候呢，你打開個櫃擺埋喺側邊嘅時候呢，可以晾住個電話。呢個真係偉大發明。咁呢，佢上邊呢仲係透明，睇到入邊啲嘢情況啦，亦都有個窿窿散氣嘅。呢個真係都幾偉大。咁啊，團友就都係忍唔住買一個噶啦。嗱，團友又忍唔住啦，就買咗啦。呢個係已經係第 N 個煮麵煲。佢哋好緊張咁叫我更正呢。而家以呢個咁差嘅 rate 都係44個幾，唔係50蚊。其實呢個799匹嘅打邊爐嗰啲電爐呢都抵嘅。即係如果你覺得我哋有時我哋嗰啲嗰個屋企嗰個爐唔夠力呢，其實就用呢個代替嘅都係 OK。呢個肯定勁。跟住有呢啲599打邊爐啲真係抵到喊。頭先嗰個就一人一鍋嘅感覺咯，即係你真係喺屋企招呼朋友呢，可以買幾個，一人一個，自己喺度打都 OK 嘅，真係黐線嘅。另外佢哋呢亦都買咗呢個Snoopy 嘅大箍筍，199。呢套 Lock and Lock 嘅廚具，大家估下幾多錢？699啊！即係100幾蚊咋。團友呢就睇中咗呢個，咁我覺得都 OK 嘅。呢個似係擺衫嘅櫃咯。咁我哋嗰個衣帽間嗰個櫃呢冇乜櫃桶，咁可以用呢個都算係 OK 嘅。咁其實講緊都係359匹，即係幾十蚊。薯片啊，102匹，有6罐細細罐，我就差啲忍唔住。
洗衫如果洗到呢啲咁嘅味呢，真係會驚咯，好甜啊件衫，想咬啊！咁其實呢，佢又未去到即係外國嘅嗰啲大嘅超市，Costco 嗰啲咁大，但係呢，就喺呢度大過一般Big C啦，我咁講。咁同埋啲嘢都係抵，同埋有啲大件啲嘅嘢咯。咁我睇完之後，我覺得有個好處就係佢同我想象中唔一樣，就係唔係真係話啲嘢一定要大件咯，我哋細件都可以用得到啊！啲一支嗰啲清潔液啊嗰啲都可以用得到，我覺得都算係 OK 嘅。呢個正，哇，好低，好你睇下，100支有幾多包啊？你哋真係鬼馬！呢度仲有個有埋個杯添啊！係啊，佢呢度，因為佢呢度呢個47匹呢，係總共係3包一 pack 咁樣，其實都好誇張啊！呢個咁平時我哋係一細包細包，佢呢個係一大包。剛剛呢，我哋就睇完啦，咁啊未俾錢，咁我哋嚟到呢度發現呢，其實你可以 download 佢嗰個 app 呢，然之後呢就喺網上面訂嘅，咁變相呢，我哋其實可以買啲嘢呢，佢送貨去我哋屋企樓下，咁啊可以做得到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咁啊，我哋譬如喺香港過嚟之前訂咗，咁第二日收貨，後邊2日都 OK 嘅，即係隔2日先收貨，佢指定時間。咁佢收到你打電話俾你，咁你可以落去收啦，睇下有冇問題啦。咁或者係你可以叫佢擺低之後再攞都 OK 嘅。咁啊，我乜都冇買，淨係買咗呢盒嘢俾阿譚太啦。咁跟住就團友就買咗好多嘢啦。咁我哋今次都係成功嘅，因為揾到原來可以 online 買嘢。咁第時買就方便啲，就唔使攞咁辛苦啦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last 補翻少少就係關於我哋嗰個上次地震嗰啲嘢啦。地震嘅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揾咗人嚟影相啦。咁然之後就交咗去保險嗰度，俾晒嗰度管理處嗰度。咁佢哋幫我哋搞咗啦。咁亦都喺今個月月頭啫咧，咁通知我哋可以收支票。咁聽日譚太嚟到呢，就會落去收個支票噶啦。咁記住，如果大家仲未收啊，記住問一問啦。佢應該係分幾批嘅，咁啊最緊要你交齊嘢俾佢啊，交齊啲文件嗰啲啊。如果唔肯定嘅話咧，就最好喺 Line 嗰度問一問啊，喺個問一問管理處嗰度，咁就 OK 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快啲收到錢啦。咁今日咁多，拜拜。